今日嚟到珠海香洲區，大家睇過近期非常火熱嘅樓盤，大家估下係邊個？128平可以做到4房兩衛，客廳和陽台嘅區間去到5.8米，非常之闊落，而且係南北通透嘅弧形格局。餐廳擺張大圓台，提供6到8個人用餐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廚房嘅空間都特別大，3件套係交樓標準，二樓有雙開門嘅冰箱位擺冰箱，呢個茶室交樓時係一個書房，呢度樓下就係大型嘅百貨超市同埋香洲美食街，步行500米就去到體育中心，2公里5分鐘嘅車程就去到三寶會員店同埋珠海最靚嘅香山公園。主人房7字形吊窗，光線特別充足，擺張1.8乘2米嘅床都可以3邊落床，旁邊係有個獨立嘅衣帽間，衛生間嘅門口都唔會直對住嗰啲嘅床頭，呢個設計我特別中意。呢度15分鐘就去到拱北過關香港澳門啦，有興趣嘅朋友快啲試。